Vancouver House 咧，我哋成日揸車咧都會經過嘅，但係咧99% 嘅人咧應該都未入去睇過嘅。咁我哋咧入邊咧會感覺到乜嘢叫世一？世一嘅建築咧，去到世一嘅設計咧，同埋用料嘅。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好啊，入去睇下啦。Let's go。咁今日講呢個咧就會係48樓啦，一個1580尺嘅兩房家丁，再加3個 full bath 嚟嘅啦。而家睇咗個廚房先，我哋去。嗱，廚房方面咧，咁啊呢一個48樓係叫 Estate Series 啦，所以用嘅用料所有嘢咧都係升級㗎嚇，咁啊同咧底下嗰層嗰啲普通啲嘅單位咧就係完全唔同嘅。咁我哋咧由呢一個中度開始計先，呢一個中度咧係一個一體式嘅成個石面咧係好有線條感啦，同埋嗰個 building 係互相輝映㗎。咁啊跟住咧仲有咧佢嗰個成個 finishing 咧都係非常之 detail 嘅 ，including 咧佢嗰啲櫃桶啦，嚇同埋佢嗰啲嗰個 receptacle 嗰個位咧，都係一體式 build in 過嚟呢度嘅。你見到佢咧非常之細膩嘅一個 detail，additional detail 咧，一定要俾翻 credit 佢嘅。咁啊由嗰個廚房開邊一路講啦。咁啊我哋見到咧佢係用咗一體式嘅一塊雲石面啦，係做咗 backslash 嘅。咁啊見唔到咧嗰啲receptacle 嘅，即係嗰啲插蘇位嘅。咁去晒邊度咧？咁查實咧，佢哋都會喺晒呢個櫃底嗰度啦。咁啊，所有嘅嘢咧都修飾得非常之精細嘅。咁啊，尤其是佢嗰個LED 燈條咧，一路過到去咧呢邊，你會睇得到咧，佢亦都會收埋咗佢嗰個receptacle 喺呢度嘅。Speed oven 啊、microwave 咧，全部嘅個組合咧都係一個嘅 Miele 組合啦。咁啊，仲有嗰個雪櫃喺邊度咧？雪櫃就喺我哋身後邊呢度嚟啦。咁呢個雪櫃咧就係用咗一個40寸嘅一個大雪櫃咧，同埋咧佢係亦都係用翻呢一個嘅6/7面嘅一個櫥櫃嘅組合啦。跟住亦都係有一個叫做Miele 嘅一個酒櫃，恒溫恒濕嘅一個酒櫃啦，好靚同埋係最高配置噶啦。基本上冇乜再可以 upgrade 嗰個嘅 function 噶啦，跟住再入嚟啦，因為呢個係一個叫 Estate Series，咁所以咧佢亦都有自己嘅一個washer and dryer 嘅組合咧，一個side by side 嘅一個 washer and dryer 啦，咁樣另外繼續呢度一路入去，咁啊任何嘅大屋都係唔少得呢一個叫做 pantry 嘅。咁我哋呢度咧就會揾到佢呢一個 pantry 咧，全部係 fully decked out，有晒所有嘅層架啊，所有嘅嗰啲 drawers 啊，咁同埋咧好多收納嘅空間喺呢度嘅。咁 living room 嘅話咧，佢而家呢度咧全部嘅 meal 咧喺成間屋入邊咧都會有一個 interior designer 嘅 Carlo Di Interior 咧整晒俾你㗎啦。用嘅料咧就等同咧你去到酒店 Rosewood 嘅格局嘅，所有嘅層架全部入邊咧已經做埋俾你，同埋咧佢做咗一個 feature wall。喺度咧都會有牆紙嘅，咁外望嘅景觀咧等陣先講，但係咧呢度咧就會有2個露台嘅，就會分隔咗，所以咧有啲私隱，同埋咧佢而家擺到一張咧8人大台喺度，你都唔會覺得局促嘅，同埋上邊啲吊燈咧基本上咧就係同一個 interior designer 設計出嚟，望落去咧就比較 unique 少少嘅。咁而家我哋睇到咧係喺一個beach district 嘅一個最邊緣啦，咁啊睇出嚟嘅景觀咧係基本上360度或者270度嘅一個嘅無遮擋嘅海景啊個景啦，一路咁樣由南邊打過去咧，由 City Hall 啦，咁一路咁過到去咧睇到嗰個 Science World 咧。睇到 BC Place Stadium 啦，咁一路過到去咧睇埋嗰個 SFU 上邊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嗰邊咧，直到睇到嗰個Burrard Inlet 嗰邊嚟嘅。咁啊呢一個景觀咧係真係一流嘅。咁啊今日咧非常之好彩咧，就真係大雨過後咧，哇成個天放晴啊，所以咧非常之豐富嘅一個景觀啊嚇。咁啊由呢度咧睇到去嗰個 Oakridge 都睇到啊嚇，嗰度好似成袋靴咁。不如講一講佢呢一個嘅 building 本身先咧，由喺呢度出邊講起啦。咁啊呢個 building 咧喺2021年咧嗰陣時建築咧已經係攞到一個咧非常之難攞嘅一個叫做 LEED 嘅 Platinum 嘅一個 award 啦。咁啊呢個 award 咧係咩咧？就差唔多係一個環保界嘅一個奧斯卡。咁啊點樣可以做得到呢一個嘅奧斯卡咧？就係好多樣嘢嘅。咁首先就係由外牆起計啦，咁佢就用咗呢個 vacuum seal 嘅 paneling 啦，保障嗰個恆溫咧唔會走咗嗰啲 heat 啦，同埋咧佢嗰個聲音會隔到佢啦。咁啊另外咧就會睇到佢嗰啲 paneling 咧係有少少嘅特色嘅嚇。呢度咧我哋要見到佢咧係用咗嗰啲嘅
brass 嘅一個銅嘅一個面啦。咁啊跟住咧，我哋過翻嚟呢邊咧，會睇得到佢嘅所有嘅門啊，所有個窗咧，都係用咗3層嘅 high efficiency 嘅一個呢啲叫 equipment 咧嚟做翻一個真係環保節能嘅一個效果嘅。跟住我哋咧翻入去咧，就會見到呢間屋嘅主人房同埋客房啦，佢咧係非常之大嘅。主人房嘅話咧，其實咧佢做咗一個 hidden door 喺度啦，望落去咧，你閂埋門嘅話咧，係連貫性 flush 晒咧頭先嗰啲 millwork 嘅面板嘅。咁但係行入去嘅話，基本上咧你細力推一推嘅話咧，就入到你主寢室嘅空間㗎啦。呢一邊嘅話咧，其實咧而家咧擺到張 queen size 床啦，但係咧佢都做晒2個大鏡啦，望翻去景觀咧，同頭先 Danny 講嘅基本上都係同一個景觀望翻去咧東南邊㗎啦。但係咧，如果話咧女士最中意嘅嘢咧，就係咧成個 L 字形嘅 walk-in closet 俾晒你，攞嚟擺鞋啦，同埋你好多架咧，基本上咧你係可以掛 N 咁多個衫，同埋有個 details 啦，豪宅級數啦，當然就要有嘅嘢咧，就係有個夾萬喺度俾你嘅，手指無數啦，或者咧你撳密碼咧都係咧可以擺到你一啲珍貴嘅嘢喺入邊嘅。咁呢個浴室嘅話咧，套廁嘅咧就要分離咗咧，有浴缸啦同埋企缸嘅，但係全部咧鋪砌晒咧呢個 Carrara Marble 啦，同埋佢呢一個升咧 double 升得嚟咧，佢台面有少少唔同嘅，佢就係咧一大塊過望落去咧，你係基本上係比較係一個 design art piece 啦，再加一個電視仔喺度，基本上就好似一個咧酒店式嘅浴室喺度俾你望，同埋下邊咧你都有啲 hidden 嘅 drawer 咧，基本上你拉落就有擺嘢嘅。咁冇做到免治馬桶，但係咧望落去格局咧就相當之咧好似酒店咁嘅。喺嗰個 entrance 入邊咧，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書房嘅位置啦，趟門磨砂玻璃，咁亦都可以做到客房嗰個配置啦。咁跟住過到嚟呢邊咧，就係呢間屋嘅第2間嘅套房啦。咁呢間套房咧，而家暫時咧就做咗一個嘅書房嘅一個配置啦。咁但係咧，佢查實仲有一個叫 hidden 嘅 feature 嘅，就係一個咧 Murphy bed 喺度隱藏咗喺度嘅，非常之有心思啊，同埋咧係真係都幾實淨㗎。你落咗嚟呢度咧，佢唔會發落嚟冚咗個頭嘅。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啦 Kalou Interior 嘅一個成個一個 one piece 嘅 design 呢個package 啦。咁啊過到嚟喺個套房方面咧，佢亦都係有一個咧洗手間嘅。洗手間嗰度咧，咁我哋會見得到咧，佢係用嘅配置亦都係 Carrara 嘅一個雲石配置啦，一個 shower 啦，咁啊佢亦都係底下鋪砌咗少少嘅磚仔啊，用個 linear 嘅一個drain 啦，咁一個馬桶方面咧，亦都係一個叫做wall mounted 嘅 Duravet 嘅大牌子嘅配置啦。原來佢呢個咧仲有個 auto blind，全屋都係嘅露台門咧，其實咧開咧。平時咧開住，如果有風嘅話可以吹到啊嘛。但係其實咧，原來你咁樣鎖咧，佢係喐唔到嘅。所以呢個咧係 secure 啲，因為同埋你係近有風啊嘛，吹埋嚟嘅話，你都唔會飄。呢啲 panel 靚得嚟咧，同埋咧佢係 lifetime 咁，基本上咧你抹咧已經係咧可以好過啲 circle 啊任何嘢，因為同埋佢連貫性咧包住咗咧你成個露台呢邊嘅已經係。啲地板都係唔係 concrete 喎，唔係嚟㗎，呢啲係tiles 嚟嘅喎。即係有紋理嘅 tiles 嚟喎，話呢隻就係喺個意大利嘅嗰個地方，所以佢就用翻呢一個 Carrara 嗰個名稱嚟做呢一個石礦嘅石嘅名。Kalou 咧其實都做埋咧入邊呢啲櫃咧 ，Holy 佢啲櫃係基本上都開得嘅喎。係啊，仲可以拉出嚟。喂 Danny 呢對門嘅話，其實咧真係好實淨下喎。門因為係實淨啊，但係咧實淨得嚟咧係大度嘅，係啊，亦都係好重嘅。但係重得嚟咧，佢有個 tricks 嘅，佢喺呢度咧開一開咧，基本上咧係褪咧，你就可以開門啦。所以咧呢啲少少嘅 detail 都做埋，係有埋個垃圾桶，即係你有幾可我哋會介紹垃圾桶。好過多倫多嗰啲咧，就咁一個 chute 咁掉落去咧，係啊，多數爛晒噶嘛。呢個 compact 先至落去。冇錯，基本上你 recycle 任何嘢喺度，佢分層單位咧已經咧係極少啦。呢一層嘅話咧得5個單位，同埋我哋而家介紹緊呢一個咧，其實已經係最細嗰一個嚟㗎。如果咧你睇個 floor plan 嘅話咧，你望下呢2嚿嘢，基本上咧你係連貫性咧3面嘅 view 你都可以玩晒。哇！一撳即到，勁快，係我平時要等唔知幾耐先可以上到嚟。呢個電梯咧有料到嘅，我哋而家由翻48樓落到地下咧係30秒內嘅啫。咁快？係因為咧2021年
呢一個building 咧，呢個 lift 咧係有個記錄嘅，係世一嚟嘅，係全北美最快嘅。我而家耳鳴添，已經係。我哋已經落到去啦。咁咧呢一個咧，每1分鐘行到6000尺嘅一個啲高速電梯。Holy shit！係啊，咁我哋已經落到去。有48樓，唔使講咁耐，已經到已經有啲癲啦，應該係。每一個樓層咧，一個區域咧都有自己嗰個 lift 嘅，所以咧係基本上唔使等 lift 嘅。咁啊落到嚟個大堂嗰度啦，咁我哋見得到係 West Bank 一貫嘅作風，咁啊係一個設計嘅一個大堂。係啊。咁當中有啲咩嘢你係 impress 嘅咧？呢個 mailbox 咧，基本上佢 consistently compare 啦，佢用翻啲清水模啦，同埋銅啦，同埋佢 industrial style 嘅 mailbox 嚟嘅。有個少少嘅玄關位啦，上翻去。咁你有個客人想嚟探你嘅話咧，都可以喺度叫佢等一等先。咁啊講一講呢一個West Bank，佢喺每一個 project，佢都係會擺一個球喺度嘅。咁亦都係一個好靚仔嘅磨晒攤嘅銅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好非常靚，一個25 meter 嘅國際級嘅一個 lap pool 嚟嘅呢度。咁啊仲有咧係一個 outdoor 嘅 hot tub 啦。Vancouver House 仲有一個 famous 嘅house gym 啊。冇錯。咁啊入邊有成1萬尺嘅一個健身嘅設施啦 ，wellness 設施啦。咁啊仲有佢好似有個私人教練嘅一個。係啊，其實佢嘅 class 就想同 Equinox 嘅一樣，只係個 location，因為 Equinox 就喺 West Georgia 嗰邊。呢邊咧係 Beach Avenue 呢邊咧就比較少啲嘅，但係呢個就係你自己私人可以有齊你個 pool 可以攞嚟用。望翻嘅景觀咧，其實你就好似 resort 咁嘅，直接咧係有啲木製嘅嘢咧，基本上咧嗰個 architecture 咧係連貫性埋上面。成個感覺係一個 resort hotel boutique hotel 咁嘅感覺。咁你覺得呢個係咪真係一個世一嘅單位咧？喺溫哥華入邊？第一啦，世一就係佢2021年啦，佢一個世界高樓嘅一個冠軍啦，一個三角形嘅一個西油站加埋嗰個Granville 街嗰條橋，嗰個迴旋處。咁所以佢個受咗地形限制之後咧，佢都可以發揮呢個副樓嘅神奇啊！第三我諗係佢呢個用嘅料啊，每一層喺 estate 度有自己嘅垃圾桶，呢個真係住 condo 咧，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平時行落去呢個咧豪嘅嘢已經冇咗啦。如果你自己冇自己掉嘅話，咁豪咩啫？同埋咧，另一樣嘢好嘅就係咧，佢嘅3層玻璃呢一個隔音咧，就算因為喺 Granville 橋度啦，你隔住咧，你嗰個聲咧，你基本上你聽唔到出邊與世隔絕嘅嘢。同埋基本上咧，呢一個係一個 postcard 嘅 view，身處喺48樓度啦，你咧就好似日日喺明信片睇嘅景觀一樣。呢個咧係基本上咧係一生何求可以揾到嘅嘢嚟嘅，呢啲係。咁價錢你覺得係點咧？性價比上嘅話，講真，而家1580尺入邊2房加個 den， 跟住仲有2個 side by side 嘅 parking 啦，跟住2個 locker， 仲要加個咧 wine cellar 超大型嘅喺樓下俾埋你。最重要價錢咧，而家講緊都係2.7個 million， 聽落好多，但係其實真心講句，以前買翻嚟咧，可能咧仲要多一球喺上邊。基本上而家咧買豪宅嘅話咧，你係買到個好筍嘅價錢嚟嘅。所以咧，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咧，真心想過嚟睇下 feel 下嘅話咧，可以點啊？可以揾咗我哋啦。當然啦。而家新嚟觀眾未做嘅啦，下邊咧YouTube 有個訂閱掣啦，咁啊撳咗佢開埋鐘仔，咁啊第時有咩好嘢新片，同埋呢一個都係真係抵買嘅。冇錯，佢哋話晒啦。咁啊揾我哋啦，咁樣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